各位姊妹，今日咧係第499條，問嘅就係點解人工受精同埋人工受孕係唔道德嘅呢？嗱，咁呢啲行為咧係唔道德嘅喎，因為咧佢哋使到咧全生人類即係有下一代啦，有小朋友啦，同埋咧夫妻互相交付呢個行為，即係咧嗰個房事嗰個咧性行為咧係兩件事咧分開咗。嗱，一般嚟講咧就係從丈夫嘅身體啦喺佢嗰度咧用啲技術啦科技啦就攞咗佢嘅精子啦，咁然後咧就注入去太太嘅身體裏邊，咁樣讓佢咧同個卵子咧就係結合，就成為受精卵啦。即係有好多嘅唔同嘅方法嘅，或者咧就即係着床啦，喺太太嘅子宮嗰度懷孕咯。嗱，咁咧不過咧中間咧好明顯，佢哋得到嘅精子同埋卵子咧就唔係喺個即係性行為裏面得到嘅，就唔係互相交付裏邊，而係科技嘅操控啊。咁喺呢度咧，即係我哋真係要問咧，係咪可以做得到嘅，即係科技做得到嘅就去做咧，而唔問咧應唔應該咧嚇？咁如果頭先我哋講咧，就丈夫同太太都比較相對嚟講咧比較簡單。如果用嘅精子係嚟自第三者，或者卵子係嚟自第三者，或者甚至第四者啦，係嘛？完全咧同兩夫婦係無關嘅呢種咧叫做異體嘅人工受精同埋異體嘅人工受孕就係咧涉及配偶以外嘅第三者嘅介入，同時都點損害咗呢個新生嬰孩新生孩子咧，佢由婚姻裏邊結合而生嘅，應該有個父母噶嘛，係嘛？有爸爸媽媽噶嘛？佢出世嘅時候有爸爸媽媽呢個權利小朋友應該有噶，而家我哋剝奪咗啦或者佢就係生父或者生母即係唔知你好複雜或者你根本唔可以辨認出咧佢嘅精子嚟自邊個男性卵子嚟自邊個女性，係嘛？即係違背咗咧，唯有夫妻經過佢哋兩人先能夠成為父母嘅呢個權利添。仲有喺呢個受精嘅過程裏邊咧好可能即係唔係淨係得一個受精卵因為要保障咧，即係譬如有啲公司有啲實驗室係嘛，咁佢哋要保障咧真係要求嘅夫婦真係有仔女咁你係咪應該整多幾個嘅受精卵咁如果有一個唔得，都有第二個、第三個好啦，咁如果佢係想我只一個小朋友啫咁你多咗嗰啲點已經受精咗，係人嘅生命嚟噶咯精子同卵子已經結合咗咯從我哋角度嚟睇咧人嘅生命已經開始啦，咁又點咧？係咪就將佢抌咗咧？真係好可怕嘅，係咪咁所以咧，人工受精同埋人工受孕咧係不道德嘅。今日俾大家嘅聖經金句咧就係你們的身體是聖神的宮殿。格林多前書6章19節。